大家好，同大家介紹個懷舊嘅產品，灌湯餃。灌湯餃係正確講法啊，好多人咧都講成灌湯餃，其實即係正確講法係灌三點水嗰個灌啊。講灌湯餃咧都啱嘅，不過就係正宗嘅講法，酒樓叫灌湯餃嘅。喺酒樓咧屬於貴價點心嚟嘅。咁點解而家又變咗懷舊點心嘅？因為灌湯餃嘅歷史好耐㗎，係以前係好長時間留落嚟嘅。咁點樣發明咧就唔知清楚啦。呢樣嘢即係總之師傅係咁傳落嚟，咁做就咁做㗎啦。因為呢啲材料咧就比較多，所以一般咧喺酒樓上係屬於差唔多最貴嘅點心嚟㗎啦。算唔算係點心之王啊？應該就唔係黃嘅，不過嘅用嘅材料比較多，而係比較高檔啲，咁啊，所以賣得貴啲咯。以前咧都係賣得好貴啊，以前都要十幾蚊㗎。但係以前嘅十幾蚊咧就同而家就差到，而家咧最少都係40蚊到50蚊一個。具體嘅做法咧就分咗兩樣啊，一個就係個餡啦，餡料就我先介紹啦。我就用大菜嘅，有啲用雞腳膠，即係煲好啲雞腳啊，同個豬皮煲到溶咗之後，煲到啲湯咧就用嚟雪凍咧就出嚟攪碎嘅。咁呢度又得，因為佢屬於湯啊嘛，要加熱咗之啲就溶解咗噶嘛。咁我酒樓基本上都用大菜，咩叫大菜咧？就係因為市面係好少賣，係專門做點心嗰啲先用嘅啫。所以啲海藻之類就用水嚟蒸溶佢就一凍咗咧，佢就變成咁啊，咁啊就切碎就得㗎啦。因為呢隻嘅就主要係湯嘅材料，一受熱咧佢就溶就變咗湯啦。呢個先。咁呢啲材料咧就肉嘅材料咧就好隨便嘅。你隨便都得，我而家都要跟下酒樓嘅做法啦。一份嘅雞肉就係一份嘅蝦、口菇啊之類嗰啲好隨意嘅啦。我落嗰啲蟹腦個湯底咧就可以有人用魚翅嘅，我就叫魚翅灌湯餃咧就比較貴啲咯。魚翅而家我冇咧，我可以落啲瑤柱都得，花膠又得，有瑤柱又得。咁呢啲咧所有材料咧都要落啲鹽味糖撈勻佢。咁就要將所有材料將呢個大菜撈埋佢就得㗎啦，就變成餡㗎啦。咁就鹽味糖又係1、2、3啊？都係咁呢個份量㗎啦，基本上1、2、3都得㗎啦，係。有啲人就2、4、6啊，有啲人1、3、5啊，咁嗰啲跟兩個師傅嘅做法嘅啫。而家啲酒樓係咪灌湯餃都比較少㗎啦？因為比較賣得貴又貴啊。但係其實食灌湯餃係好自私㗎喎，因為一個人食嘅啫喎。係啊，灌湯餃係一盅一個㗎咋。咁但係灌湯餃係咪一定會穿㗎？呢塊皮咧睇你嗰塊皮，嗰塊皮靚咧就唔會穿㗎，就脹開嘅啫。如果呢塊皮整得唔好咧，就會穿㗎，就蒸到切溶咗都唔緊要，或者係溶埋喺湯嗰度啫。咁我正確嚟講係應該係唔溶嘅。正確嚟講係唔溶㗎，脹開㗎咋。即係到你攞喺手嘅時候咧，就吉穿佢嘅。係啊，用支羹嚟吉穿佢哋，忽中間啲湯料嚟食咯。咁嗰個皮有咩講究咧？個皮咧就好講究㗎啦，就係用高筋麵然後用雞蛋咁係用攪拌機，你要用高速打到佢咧係打好耐嘅。咁一般屋企都做唔到㗎啦，即係都係要用機器煎出到嘅，酒樓一定要攪拌機先得。咁話大概嗰個比例係點樣先至做到㗎？如果用機器？用機器都係冇日，就係用筋麵咁加啲水加啲雞蛋落去咁打到佢勻順都得㗎，就唔好太削身咯。係咁高速打到佢起晒膠起個筋啦，即係打到佢筋尾起筋啦，咁就用手嚟用啲碌棍嚟開、蘇棍嚟開嘅啫嘛。即係主要令到佢係好煙韌嘅。係啊，好韌啊，佢唔會穿噶嘛。咁我呢度咧就係以前人哋係機器做出嚟噶啦，街市邊咧就比較少買，咁一般有時有啲都有。仲有個湯咧？湯咧以前喺酒樓咧就用嗰隻上湯，叫做將所有嘅雞頭、雞腳嗰頭尾尾嗰啲豬嘅內臟之類、啲豬骨之類全部熬嘅10幾兩個鐘咧，咁你就變咗上湯，用嗰啲湯嚟做嘅。咁而家冇㗎啦，而家多數都用成品㗎啦。我哋市面上有隻叫高湯嘛，咁買翻嚟倒水嚟開得㗎啦。咁包又有咩技巧啊？包嘅餡就比較多，好大包嘅，咪等只係包個梳形嘅啫。即係等於餃子咁，餃子咁捲埋嘅啫。但係佢因為佢大個咧，就要少少技術包嘅，因為唔係一般你包到穿會漏出嚟爛嘅。咁我包好咗之後咧，就輕輕將佢升2分鐘到，即係將嗰塊皮即係將佢定咗形，咁再落湯嚟蒸。要蒸最少就10分鐘到15分鐘，最少而家屋企咧要蒸15分鐘㗎。酒樓咧10分鐘都可以，即係蒸到佢醬身裡面嘅材料熟晒就可以啦。
即係連埋個湯一齊蒸啦。係連埋個湯一齊蒸，咁蒸到裡面啲餡咧全部熟嘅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容易熟嘅材料嚟噶嘛。就千祈唔好用豬肉啊之類啊，豬肉就係整唔熟噶啦。我呢度咧就每樣都係1份，咁啊蟹柳咧就會用少啲。呢個大菜點整咧？就蒸溶咗啲口，就用水嚟蒸溶佢，咁啊就凍咗之後就變成咁噶啦。一般咧就係1兩嘅大菜咧，大約5斤水到，即係5斤餸就對1兩大菜，用好少嘅咋。咁啊蒸受熱咧，蒸50分鐘到啦，咁啊佢就溶晒，就變咗一攤凍咗就變成呢個樣噶啦。大菜周圍都有賣噶啦，咁但係一般咧都係一專門店交貨嚟噶啦。點心專門店嗰啲，因為市面上冇咩人家庭係冇咩人做噶嘛，要比較細心啲先揾到咯。整好就將佢撈埋就得㗎，撈埋就包得㗎啦。個湯就用個龍湯寶嚟開水就得㗎啦。盅底下咧就試下瑤柱啊，你有咩材料就俾咩材料咯。有瑤柱俾瑤柱，冇有花膠就俾花膠咯。酒樓嗰啲魚翅係咩嘅魚翅啊？酒樓呢啲係真魚翅嚟㗎，不過呢個就係一啲翅頭轉一翅仔嚟嘅，就唔會俾大條片你食嘅。即係嗰啲生魚仔啊，嗰期啊，即係真翅嚟嘅，係真翅，係全部真翅，因為呢只都係好平㗎嘛。咁啊撈埋幾得㗎啦。呢啲用手都得㗎，因為仲要蒸好耐㗎嘛。所有點心嘅嘢都係可以用手做嘅，因為手嘅就比較靈活啲啊。如果係熟食嘅咧，就一定要戴手套啦。呢個就撈勻佢就得啦。撈勻就得㗎啦。咁陣間就開嗰塊皮大塊啲就包咗㗎啦。有咩靚材料中意食嘅加落去就得㗎啦。鮑魚得唔得？一定要熟半頭鮑先得，因為蒸唔熟㗎嘛。所以係所有嘅材料都係容易熟嘅就得。撳開個少少嘅瑤柱盅，每盅就攞一啲落去得㗎啦。咁呢張皮咧就會開大啲，因為太細咧就包唔到嘅。嗰啲皮咧就全部都係機器出嘅，就係好韌嘅，機器蒸唔穿嘅。總之就基本上人手係打唔到啦，人手係做唔到噶啦。舊式嘅咧，老師傅咧就全部自己用人手整啊，呢啲就要嘥好多工咯。因為佢係高筋麵，就要好大嘅力先得。係啊，而且係要啲高速機器先打得到噶。打咗之後，仲要開嗰塊皮，要開到好薄身。如果用人手咧，就厚身啲咯。因為呢啲餡咧係散咧係比較難包啲嘅。咁啊輕鎖死幾得㗎，陣間要蒸將佢定型。因為呢啲餡咧咁樣咧就包就比較難包，新學手咧就係比較難包啲嘅。你將兩邊將佢鎖死幾得㗎啦。呢啲未蒸得㗎，即係將佢定型，但係蒸2分鐘到㗎啦，香就得㗎啦。應該2分鐘就定型，跟住先再落湯。再落湯落喺盅嗰度，再落湯落嘢落材料。咁湯啊點整嘅法咧？因為湯咧，我哋而家全部都用現成㗎啦。以前咧就用熬湯啊，而家我哋用一粒銅湯寶，咁開水得㗎啦。
一粒就開叫開250毫升嘅話，如果唔溶咧就用嚟煲啊，加熱一定要用噶啦，煲下佢得噶。瑤柱嘅分量係點樣預？有幾多啊？瑤柱啊都冇分量嘅，但係每盅啊落汁嘢都得噶啦。咁啊用晒就可以啦。而家定型，大概蒸3分鐘到啦。千祈唔好蒸得耐啊！呢個一定要睇住啊，因為唔係好快穿嘅，一煎穿個就麻煩噶啦。而家定咗型啦，大概咁啊蒸實嗰塊皮啫嘛，將個皮收縮咗，一定咗型就得噶啦。定咗型就可以落盅啦。用一個碗嚟蒸都得。裝落就得噶啦，乜都得嘅，都可以嘅。酒樓嗰啲係燉盅啊。酒樓嗰啲要煎門盅噶嘛，煎門個湯餃盅啊。每個咧就落啲魚翅，大啲就大概得噶啦。咁如果你有魚翅咪落魚翅咯，有花膠咪落花膠，嗰材料隨你啫嘛。落湯就可以蒸啦，蒸15分鐘到啦。個湯要幾多㗎？係咪浸過嘅？湯咪浸過嘅為止啦。唔會滾瀉㗎？唔會㗎，就咁好似蒸開嘅啫嘛。呢啲唔使咁蓋㗎，你放喺盅餐嗰度蒸㗎嘛。落蒸啊，10分鐘都可以㗎啦。啲材料好容易熟㗎，等個大氣上之後開始撳盅，而家夠鐘㗎啦。